Hello， 我係黃盈盈，歡迎大家嚟到黐住學廣東話。我哋呢一個系列咧係為一啲廣東話嘅初學者而設，而呢一集咧我哋會學一啲同農曆新年有關嘅粵語詞彙。中意呢一類影片嘅話，記得黐住我哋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出去啊！喺農曆新年，我哋會食年糕同埋蘿蔔糕。年糕、年糕、蘿蔔糕、蘿蔔糕。除此之外，我哋仲會剝瓜子嚟食。瓜子、瓜子，全盒裏面都有好多糖㗎。全盒、全盒，好多地方都會貼揮春，仲有燈籠同炮仗嘅裝飾添。揮春、揮春，炮仗、炮仗，長輩都會向後輩派利是嘅。利是、利是，最後梗係唔少得有好靚嘅桃花啦。桃花、桃花。好啦，今次講住咁多先，大家記得黐住我哋，快啲 subscribe 啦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